你而家嘅舊點個膝頭手咁，如果你喺度咁，左手出現3級樓梯嘅喎，係啦。右手有條罅，佢講就頭先，但係你而家試下你入咗右肩兩點鐘嗰度有個位睇得唔得？你個背脊嗰個位裏面，你個頭頂啱啱一點鐘係啦，係左手，你轉左手。你隻左腳要去到頭先係。上面1點。你隻右腳過少少，佢好多位俾你壓到。即係你唔會有攞住個手抽嗰個感覺㗎。上嚟喎，好，可以攞手咧，要縮下。